大家好啊，又係我 Rick 啊。咁呢次都繼續講翻嗰個 mean set 啦。咁上一次就略略咁介紹咗嗰個 Angular Tool 啦，即係我哋嗰個 front end 嗰個 framework 啦。for 呢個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嘅。咁呢次都會繼續講個 Angular Tool 啦。咁就會講關於嗰個 routing 嘅。咁 routing 係啲咩咧？其實好簡單，即係講你即係點樣去，即係假設你個 page，即係你有 multiple page 嘅，即係可能你有login page、registration page、dashboard 咁諸如此類嘅。咁即係好簡單，就係講你究竟點樣去即係喺啲 page 裏邊跳嚟跳去咯。即係可能你有個 registration 嘅 link 嘅，咁你一 click 佢就去 registration page 咯。即係就係咁簡單。咁翻去嗰個 screen 嗰度先啦。咁第一樣嘢就好似之前咁講，即係之前咁啦。咁就用翻上次 Mean Tutorial 04嗰個 code base 啦。咁我就吸一份出嚟啦，吸個第一處出嚟啦。咁如果你哋冇睇開之前嗰個 video 咧，咁其實我啲 code 咧都擺咗喺 GitHub 嗰度嘅，即係呢度啊，即係呢個。咁個條 link 我都即係呢個就係04嗰個，你可以喺 Confirm 呢度嘅。咁就之前我就將呢個 link 咧擺咗喺嗰啲 YouTube 之前嗰啲 YouTube video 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啊，咁你可以上去睇一睇啦 ，download 如果有需要就 OK。咁吸咗啦，咁我就將佢改翻名做05先啦，呢個第5個 tutorial 啦。咁跟住就開 IDE， 咁我用即係我照舊啦，都係用嗰個 WebStorm 噶啦。咁就呢個啦，05 client open， 係啦，咁就開咗啦。OK， 咁跟住就開個 terminal 啦，試下揾唔揾得到先啦，首先。咁就去翻 Mean Tutorial 05啦，跟住就 client 啦，跟住打 npm start。如果你喺 GitHub 嗰度 download 咧，你就要打翻嗰個 npm install 翻啲 dependency 先嘅，因為通常我都唔會 upload 嗰啲 dependency 上去嗰個 GitHub 嗰度噶啦。咁 OK 啦，呢個就係上一次嗰個做咗嘅嘢啦。咁就好簡單，做咗一個 form。咁有個 login button，咁就不過就冇嘢發生嘅。OK， 咁 make sure 係 work 先啦而家。咁跟住咧就其實 before 去講嗰個 routing 之前咧，其實仲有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嗰個如果你可以開翻嗰個 code 裏邊嗰個 package.json 咧，你見到其實我哋之前咧就係用嗰個 RC4 嘅。咁 RC 係啲咩咧？ RC 即係 release candidate 啦，因為 Angular 2咧就未真正 release 嘅。咁而家就係不過好接近啦，咁佢所以佢叫做 release candidate 啦。咁上次用4，咁但係喺早1-2個禮拜都好近期㗎啦，咁就出咗 RC5。咁其實我哋又冇乜需要逐個 RC 去跟佢嘅，咁但係 RC5 咧都有一個幾大嘅改動啊，咁所以我哋盡量都跟一跟啦。咁就你可以去翻你 Google 下嗰個 Angular 2 RC5 啦。咁跟住有條 link 咧就 RC4 to RC5 migration 嘅，咁就 click 入去睇下啦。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加咗一樣嘢叫 ng module， 其實改咗少少個 structure。咁佢有一啲嘢啦，個 compiler 都有少少改啦，咁但係嗰啲就唔好理佢住啦。咁其實基本上就係呢度啦。咁因為之前咧其實即係你知個 Angular 其實你可以 import 好多唔同嘅 module 落去噶嘛。咁即係例如有啲 form 嘅 module 啊，有啲係 HTTP module 啊，咁諸如此類啦。咁但係之前咧就係你每一個 component， 如果你用佢嗰陣咧，你就會逐個 component 就去 import 你所需要嘅 module 嘅。咁但係而家佢就加咗一樣嘢就叫 ng module 啦，咁佢就可以即係 create 一個叫app.module 嘅 file 咧。咁你將你要 application 要嘅所有你需要用嗰啲 module 咧一次過 import 晒。咁跟住你 bootstrap 嗰陣咧就 bootstrap 嗰個 ng module 就 instead of 而家你 bootstrap 嗰個app component。咁就即係呢個好處就係你唔使成日即係呢個好處係咁講啦，唔使成日走去 declare 嗰啲 component， 即係每一個 component 就 declare 你所需要嘅 module 啦。咁係都方便咗嘅其實。咁睇下點樣做啦。咁佢呢度有講點樣做嘅，咁但係就唔使其實都唔使咁複雜嘅。咁就其實喺佢已經 update， 即係Angular 已經 update 咗嗰個
佢嗰啲 document 㗎啦，嗰啲 tutorial 嗰啲㗎啦。咁我哋去翻嗰個 click 翻嗰個 quick start 嗰條 link 啦，因為我哋之前都係跟 quick start 嗰條 link 去做嗰個 environment setup 㗎嘛。咁其實有基本上 migrate from RC4 去 RC5 咧，其實有3個 file 要改嘅。咁第一個 file 咧就係即係你好快咁可以 scroll 到去呢個 package.json 嗰度啦。咁你見到 RC5，咁其實就即係因為我哋之前冇用過自己即係加嗰啲 additional 嘅 dependency 咧，咁所以就照抄佢就得㗎啦。咁啊 copy 咗佢啦，咁啊 replace 翻佢啦。咁你見到 RC5 啦，咁啊 OK 啦。咁第二個 file 要改咧，就係要 add 一個 file 咧，叫 Angular module.ts 嘅。咁好似頭先咁講啦。咁你見到咁啊 create 一個 file 啦 ，new file app module.ts 啊，咁啊 copy 得㗎啦。咁你見到佢就 include 咗，即係你要 import 嘅嘢就喺呢度 import 晒啦。係啦，咁 save 啦。咁跟住最後一個 file 要改咧，就係嗰個 main.ts 啊。其實改少少啦，因為你見到之前咧開翻個 main.ts 咧，其實之前佢就咁樣嘅 bootstrap 呢個 app component 嘅。咁但係而家咧佢就 from 呢 bootstrap 呢個 app module 嗰度開始啦。咁啊照級啦，咁就 replace 咗佢啦。咁你見到佢有啲呢啲嘢揾唔到嘅，即係啲 ng module 揾唔到。咁點解咧？因為頭先 update 咗嗰個 package.json 咧就未用 npm install 嘅。咁總之凡係 update 親嗰個 package.json 咧，其實都要記住要行翻個 npm install 啦。咁我而家打 npm install 啦。咁佢就即係 download 翻呢啲 update 嘅 package 落嚟啦。咁我再打 npm start 啦。咁你都見到都仲有少少 loading， 有少少 error 嘅，load 唔到出嚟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如果你用 Chrome 嘅，你就即係 right click 跟住打 inspect 啦。咁你睇翻個 console 有啲咩 error？ 咁佢鬧你呢個即係揾唔到呢啲 Angular model 嗰啲咁樣嘅嘢啦。咁其實就係事源都係你開翻嗰個 app.component.ts 咧，就係佢鬧呢啲啦，即係唔知係乜嘢咁啦。咁其實佢就即係呢個新個 RC5 咧，就將呢個 ng model 或者啲 form related 嗰啲 input 啊呢啲物體咧，就即係 from 呢個 core 嗰度咧就拆咗出嚟嘅。咁啊拆咗去一個叫 form 嘅module 裏邊嘅。咁即係呢度要，所以就要 import 翻啦，即係去翻嗰個 app.module.ts 嗰度先啦。咁即係用嗰啲 auto completion 啦 ，from 呢個叫做咩啊 Angular form 啦，即係呢個啦。咁跟住呢度就有一樣嘢叫做 forms module 啦。咁你 import 翻呢個就應該 OK 嘅。咁呢度 import 翻啦。OK， 咁啊出得翻啦，係啦。咁跟住要做嘅嘢咧就係呢啲 comment 咗佢先啦，唔關係嗰啲嘢就係。咁點樣試嗰個 routing 咧？咁即係最簡單就係即係整幾條 link 啦。咁例如係啲點樣咧？咁我求其打住呢啲嘢先啦，即係當 H 即係就咁打啦。即係例如我有一樣嘢叫做 login 嘅，有個 page 叫 login 嘅，咁我叫 login 啦。咁啦，咁就即係照級啦。咁咁可能有一個叫 register 啦 ，register。咁可能有一個叫做 landing page 啦 ，landing。OK， 咁你類似咁樣啦。咁理論上就 click 呢個就會去到嗰度啦。咁但係而家冇啊嘛，冇呢個 page 噶嘛。咁咧就跟住要做咧，就係可能我哋當真係有呢幾個 page 先啦。我哋 create 幾個即係 dummy 嘅 module，即係模擬翻呢幾個 file 先啦。咁我例如我整一個叫 login.ts 嘅，
跟住有個叫做register.ts 啦，有一個叫做記住喺 app folder 裏邊 create 有個叫 landing.ts 啦。咁佢裏邊就其實好即係做一個 dummy 嘢先啦。咁例如即係 import 翻啦，呢個 Angular 啦，呢樣嘢可以照抄。咁啦，咁跟住就 copy 翻之前嗰啲即係類似咁啦。咁我都要改翻做 login 啦。咁呢個係即係我哋用 inline 唔用 URL 啦。咁就叫 template。咁可能呢個就咁叫 login page 咁啦，即係個即係簡單就係咁啦。咁跟住 copy 啦 ，copy 翻落去頭先嗰啲 register。copy 翻落去，係啦 ，copy 咗落去啦，咁就改翻啦 ，register，咁啦，咁跟住最後就有個 landing 啦，一樣啦 ，landing， 係啊。咁你而家 kick 佢咧，都係唔得嘅，都係去唔到嘅。咁咧就跟住要做咧，就係將佢 import 翻落去呢個 app.module 嗰度啦。其實就咁import 啦，例如 login from 呢個login.ts 咁import 埋其他幾個啦，就叫做 register landing 係啦。咁呢度喺個 declarations 嗰度要 import 翻啦。login register landing 未得。咁咧跟住要點做咧？跟住咧就要去開始要做一個即係 routing file 啦。咁即係講究竟即係如果佢收到例如 /login 嗰陣會去邊一個 module， 咁其實要整一個 routing file 嘅。咁我哋叫做 app.routing.ts 啦。咁import 翻一啲 routing 嘅 library 先啦 ，from 呢個 Angular 嘅 routers 啦。咁要 import 兩樣嘢嘅，即係呢啲都係同埋一個叫 routers module 係啦 ，import 呢兩樣嘢。咁就其實咁樣嘅，其實就有個呢度你就可以 define 嗰啲 routes 就要 define 喺度嘅。咁例如 syntax 啦，咁其實佢有個將所有你嗰啲 routes 咧就即係 define 晒喺呢一個 array 裏邊。咁跟住咧就可以 export 翻嗰個 routing 出去 ，export routing。即係叫 routing 啦，個名，你即係可以自己改嘅，就叫做 router modules for wood， 即係用呢個 app， 呢個就係嗰個 wood 啦，係啦。咁呢度咧就可以 define， 即係你有幾多 page 咧，你嗰啲 routes 就喺度 define 翻嘅。咁即係佢有好多 parameter 嘅，咁我就即係如果簡單啲咧，就係淨係用嗰呢個 path 啦，即係例如 login 同埋嗰個 call 邊一個 component， 即係佢見到呢個 path 咧，
就會去呢個 component 嗰度啦。咁呢個就俾翻個 class 名佢啦。咁就 copy 啦。咁呢度 import 翻啦，頭先嗰度抄翻。邊個位 ？app.module。我睇下呢度打得唔得先。得唔得先？都得喎，係啦。咁 import 翻啦。呢個就 landing。呢個嘢都唔得喎。import。OK。可能唔係咁樣用，我 copy 翻呢啲啦。我呢度 separate import 翻，呢個要揾翻out 翻。OK， 咁啊，似乎 OK 啦。咁呢度就 define 咗嗰個即係點樣 route 法啦。即係佢如果 URL 遇到係 login 嘅，佢就會去呢個咁樣嘅，就會 invoke 呢個 module 咁樣樣啦。咁咧，跟住咧就要喺嗰個import 翻呢個 file 落去個 app module 嗰度啦。咁呢度就咁啦，又 import 翻嗰個routing from 嗰個 app routing 係啦，咁我 import 翻落去啦。咁呢度就要 import 翻。咁跟住咧就去翻 check 下先，我 login 就揾唔到，睇下先。呢度 kick 應該入到啦。low base 呢度咧佢鬧咗呢啲嘢嘅，佢話咩 low base h reference set， 即係其實仲有一個 step 咧，就係要喺個呢度咧，喺個 index.html 嗰度，喺個 right after 嗰個即係個 header 之後咧，即刻要加翻一個 base， 即係話呢個係嗰個 slash 係即係個 HTML index.html 就係嗰個 base ref， 就係個 root 啦。咁咧，仲有啲 error， 咁啊逐個睇啦。cannot， 咁呢度咧，仲要 define 一樣嘢嘅，叫做 router outlet 嘅嘢，去翻嗰個 app component。咁呢度咧 router outlet 係啦。係啦，咁你見到呢個出到啦。咁咩係 router outlet 啫？router outlet 即係話佢其實就 define， 即係例如你呢度 define咗一啲 link 咧，你去一啲 route 咧，你一去到你一 click 嗰啲 route 咧，佢就會將佢成個 route 嘅嗰個 component 咧，就會塞落去呢個 router outlet 嗰度嘅。咁佢總之你可以有好多個嘅，總之佢就係、例如你呢度整呢個擺喺呢個下邊嘅，佢就會總之你 click 呢啲咧，佢就會揾佢最近最下邊最接近佢嗰一個 router outlet， 就將成個 page 就 display 喺呢度。咁呢度仲有少少嘢要改啦，因為你見到其實佢每一次 click 呢啲咧，佢去到唔同嘅 page 啦，但係你見到佢全部都 reload 嘅。咁呢個就唔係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要做嘅嘢啦。咁其實呢度佢 provide 咗一樣嘢咧，叫做咩啊？叫做 router link 係啦，即係 instead of 用呢個 hrefs 咧，就用呢個 router link 係啦，咁就 click 啦。咁你見到咧，咁佢就唔會 reload 啦，咁佢就淨係即係改翻個 router outlet 裏邊嘅嘢係啦。咁呢度就即係基本上就即係講咗即係點樣去即係做一個 routing 啦。咁再講埋少少啦。其實即係除咗你 click 呢啲 link 之外咧，其實你可以
其實可以撳掣都得嘅，即係你可以啲掣其實佢一個 command 嘅啫，都係。咁咧點樣做咧？就你可以喺度，即係我當呢個 login page 啦，login 揾翻個 login 嗰個 module 啦，login module，即係呢個啦。咁跟住我其實可以喺呢度咧，就即係用個 multi-line 先啦，即係用翻呢個。咁咧，其實我可以例如我當 assume， 咁我例如咁啦，我又加個掣啦，係我加個掣叫做 button，俾個 event 佢啦 ，click 等於我當係去 go to 呢個 landing 啦。landing 即係 call 呢個 function， 咁就去叫做 go to 叫做 go to landing 嗱，即係多咗個掣啦。咁跟住咧就我就喺嗰個呢度咧就implement翻呢個 method 啦。咁就其實就 call 咧，就點樣 call 咧？就 call 翻一個，即係呢度咧就要 import 翻嗰啲嘢先嘅。咁啊 import 翻呢啲咁樣嘅，即係router 啦。咁基本上即係呢類嘢，呢個都好似唔使，淨係 import 翻個 router。咁咧就係叫做 desktop router 得睇下得唔得先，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咪咁。例如叫做 landing router， 呢個唔得喎。呢個係咩 router？ 呢度要 inject 翻，即係呢度要 inject 翻嗰個 router 俾 constructor 就即係要 inject 翻嗰個 router 俾佢先。OK， 咁我撳呢個啦。呢個應該俾啲咩？Away ，OK， 係啦，咁啊，即係見到 click 呢個 Away 佢，咁我就會去到，即係 from code level 就可以咁做啦。咁基本上今日就講咗兩樣嘢啦。咁一樣嘢就係即係嗰個 ng module 啦，點樣 from 嗰個 RC4 去 RC5 啦。咁跟住就講咗一啲簡單嘅 routing 啦。咁今次係咁多先。咁下次再講下第二啲嘢。好，thank you。